各位觀眾，今日搶飛情況真係誇張到極。姜濤12月嘅拉快演唱會，4場飛真係眨下眼就冇晒。首先係大麥網，1分鐘，真係1分鐘清袋啊，快過你撳 F5 㗎。跟住連曲都頂唔住，個半鐘全部賣清，真係大癲。大家好，歡迎光臨 Solo Talk。姜濤見到反應咁熱烈，即刻就喺 IG Story 出 post 多謝大家，同大家講謝謝大家，沒想到2小時內 sold out， 和公司商討一下要加幾場。至於姜糖們嘅反應，買到飛嘅就梗係個個都勁興奮啦。留言話我完全唔理係咩日子，唔理咩票價，總之買到飛就已經勁開心。仲話等咗好耐，終於可以親身睇到姜濤嘅現場演出，真係發夢都會笑醒。不過仲有大批粉絲就好失望，事關連售票網站個門口都未入到，就已經顯示全部售完。有人話自己不停刷新咗好耐，但係由頭到尾連個座位表係點樣都睇唔到，真係好無奈。但係姜糖就係姜糖，就算自己買唔到，都好明白事理，好支持姜濤。好多人都話，雖然今次同啲飛冇緣分，但係真心替姜濤感到高興，因為一票難求，先至證明佢嘅努力同實力真係有目共睹，越來越多人支持佢。原來姜濤去咗浸會大學為演唱會做準備，佢喺面書分享咗幕後花絮，仲寫低感受話，參與這些幕後的製作很有意思，感覺能在這裡待一天。從文字已經完全感受到佢有幾享受個過程。佢同監製一齊坐喺地下，身邊擺滿各種樂器，喺度研究同摸索緊新樂器，個氣氛真係好正。不過講起花絮呢，就有段小插曲，姜濤其實同步喺 IG 同 Threads 都放過排練相，但好快就 delete 咗。既然姜濤特登收翻埋，似乎想保持神秘感，小編梗係要飯隨偶像，齊齊守護呢份驚喜啦。見到姜濤為今次演唱會付出咁多心血，無論係買到飛定係未買到飛嘅姜糖都話，更加期待12月嘅演出。而家大家都密切期待緊加場嘅最新消息，希望到時可以滿足到更多想入場支持姜濤嘅粉絲，等大家都唔使失望。大家睇完呢條片有咩諗法呢？如果喜歡的話，請訂閱、留言、讚好同分享出去，俾啲動力小編好嗎？呢個小台好需要大家支持，先至可以繼續行落去。多謝大家，約定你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